香港隊勁抽！大家好，我係黃德斌。11月份，我會喺舞台劇《頂頭鎚》裏邊飾演30年代風魔球壇嘅亞洲球王李惠堂。當年咧，佢喺大坑帶住一班街坊波友咧參加喺柏林舉行嘅奧林匹克奧運會。咁喺隔離咧，呢位就係邱 Sir 邱健威先生，佢係香港足球先生，亦都喺90年代嘅最佳後衞之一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揾佢嚟咧，大家傾下偈嚇。咁我就好想知道香港足球嘅歷史，即係譬如遠啲，可能你唔知啊，你年青，咁但係你哋嗰代有咩大事？哦，咁啊，呢個都係人都知嘅，就係阿細鬼佢哋咯，阿嘴 Sir、張志德、顧慶輝519咯，即係港隊嗰陣時贏中國隊咧519事件。我嗰陣時就係小學生，即係一場都幾經典嘅戰役，即係贏到強隊咁樣，係好強嘅隊。冇錯，當年係真係一踢波日咧就好犀利，即係嗰陣時因為真係全民皆波，即係個個都好開心。咁我哋個舞台劇就叫做頂頭鎚啦。咁麻煩邱 Sir 你咁教下我啦。呢個咧，我哋一個頭鎚嘅基本練習，其實好多球隊都會做嘅。譬如我隻腳喺度放唔用力啦，我上嚟嗰下咧，當然頂頭鎚最重要就係額頭呢個位啦。呢個位就要啱啱正中間就唔痛啦，向前坐啦，條頸要鎖緊啦。咁啊唔好黑埋眼啊，唔好擘大口，正常咁樣啦。係啦，上嚟一上嚟，撐龍舟係啦。而家到斌哥嚟啦，你上啦先係啊，係啦，可以做埋撐龍舟 ，very good。呢個波好有型，我真係忍唔住要踢下波先，真係未玩過呢個波，都幾好踢。頭鎚係點樣咧？都 OK 喎，頭鎚啊！好啊，多謝你啊，邱 Sir。咁教咗我頂頭鎚，咁我哋不如大家一齊講句口號，支持下香港嘅足球隊。好，香港隊勁抽！咁除咗支持港隊之外咧，咁我哋仲要支持我哋嘅舞台劇《頂頭鎚》。記住，11月香港文化中心舞台劇《頂頭鎚》，一個頂10個。